咁但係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喺個 Chrome 嗰度咧安裝一個叫做 YouTube to LLM 嘅。好，咁有咩用咧？即係例如我而家想Gary V 係做我嘅軍師，教我做social media 嘅咁樣。咁我就可以咧將 YouTube 將 Gary V 嗰個 YouTube link 擺咗入去，即係用呢個用呢個extension 啦，用呢個 extension 啦，就擺咗入去 LLM 度。OK。LLM 係講緊 Notebook LLM 啦，跟住之後我就再喺 Gemini 度用翻呢個 Notebook LLM 嘅 source 拎出嚟 ，base on 佢嚟要答我嘢，咁佢就只會揾晒 Gary V 所有嘅 video 入邊嘅知識呢個嘅 database， 佢就會淨係框住喺個 database 入邊。Gary V 每日陪我做生意喎，係啊，好難係啦，即係可以做到一件咁樣嘅事。咁佢答你嘅嘢就全部都係 Gary V 曾經講過，或者佢用過，或者佢個腦去。佢會唔會發咁樣啊？無啦啦，唔出奇。咁呢個先係 Gary V 嘛？咁都啱嘅。即係咁樣，我覺得喂呢個都令到我幾癲喎。咁所以即係有啲 YouTube 可能你可以將我哋個頻道係啦講出嚟，就全部都係咁就變有用嘅。將我哋嘅思維模式就變咗個 LM 嘅一個 database source， 跟住之後你問咩問題就會 base on 呢個 database 去答翻你嘅問題咯。OK，very good。